OK，請大家一齊祈禱。七日天父都係再一次咧，為到你豐厚嘅恩典咧，感謝你，為到咧你賜下咧更新改變生命嘅能力感謝你，為到你賜下聖靈與我哋同行咧，感謝你。天父，我哋將呢一個小時嘅時間咧特別嘅交喺你自己嘅手，求你咧去向我哋説話，求你咧去藉住你自己嘅聖經裏邊嘅話語咧，去提醒我哋，讓我哋咧去檢視我哋自己嘅生命，亦都讓我哋咧可以去願意為你咧去活出你所交託俾我哋嘅使命。天父，我哋多謝你，我哋咁嘅祈禱咧，奉耶穌嘅名求，Amen。好，咁咧做啲 review 先，咁咧再一次講啦，咁咧呢個 course 係跟呢本書㗎啦，咁啊叫做 Right Here Right Now，咁係啦，咁啊如果你有興趣嘅可以去揾呢本書嚟睇下。咁我講嘅內容咧，大部分都喺呢本書嗰度嚟。咁但係呢本書裏邊有好多嘅內容咧，都係我呢幾個禮拜我唔會喺度講嘅，因為即係我講嘅嘢少過呢本書嘅。咁所以咧，如果你想知道多啲嘅話咧，咁我鼓勵你咧去自己揾呢本書去睇。第一堂嘅時候咧，我哋講到咧，我哋話使命型嘅生活，實踐耶穌基督俾我哋嘅天國福音使命嘅生活咧，我哋話有4個嘅 movement。4個嘅動態，咁咧第一係 move out 啦，我哋話我哋要去離開我哋嗰個嘅 comfort zone，要 move in 啦，我哋要進入嗰個嘅我哋嘅neighbor，我哋嗰個朋友裏邊啦，要 move alongside 啦，要去同人建立關係啦，仲有咧要 move from，我哋咧要去喺嗰個嘅neighbor 當中，但係咧我哋又要唔好同佢哋咧一模一樣，我哋有我哋自己基督教嘅信仰嗰種嘅逆文化嘅態度，咁所以咧4個 movement。上一堂咧講到我哋生命嘅目標咧係要變得似耶穌，我哋話咧我哋要睇人咧要好似耶穌睇人一樣，我哋過嘅生活咧要好似耶穌過嘅生活一樣。我哋話咧耶穌係點樣睇人嘅咧？就係見到人好似羊冇牧人一般，於是咧佢哋嘅心裏邊咧就出現嗰種嘅 compassion， 就係嗰種咧痛心唔係只係可憐佢哋，而係咧我哋同佢哋咧見到嗰啲人咧，我哋係同佢哋一齊嘅經歷佢哋生命裏邊嘅嗰種嘅痛。我哋話咧點樣開始咧？由我哋點樣嘅睇我哋每日喺我哋身邊經過嘅陌生人開始，我哋咧唔好將佢哋當作報警。我哋話咧，我哋要帶着人嘅眼光去睇佢咧係一個人。耶穌基督咧都係愛佢嘅，每一個我哋生命遇到嘅人，神咧都係愛佢嘅。咁所以咧，我哋去用首先我哋校正我哋對身邊每一日出現嘅人嘅眼光先。咁呢個咧就係上一堂講嘅嘢。好啦，今日講咩咧？今日講下賽跑。有幾多人咧有跑步嘅習慣㗎？你哋冇啊 ？OK，我最近咧都好多朋友咧，唔知點解 pick up 咗呢個長跑嘅習慣啦。舊年咧，如果你舊年已經喺度嘅話咧，咁我哋舊年用咗成年時間講 run the race 啦，仲記唔記得啊？我哋舊年講奔跑賽程，講咗成年講跑步。咁咧今日係新 run 啦。咁啊中文堂有冇覺得唔見咗邊個啊？今日冇乜啦嗬。通常咧新 run 咧好多人咧就唔返崇拜嘅，咁咧可能中文堂大家就少啲，英文堂咧可能咧就我哋 expect 會唔見咗一大橛嘅，因為又未必因為咧佢哋係好中意去賽跑，而係咧因為有好多公司咧。咁咧佢哋係 sponsor 新 run， 即係新 run， 咁咧於是咧佢哋係作為員工咧就被逼要去參加，咁所以就即係因為要返工所以缺席啦，咁所以冇得計啦咁咧，但係好多人去新 run 咧都唔係新 run 嘅，就係新 walk 嘅啫，因為跑唔喐噶嘛，咁就好多人就去行下，咁就叫做參與過向公司交到數，咁就算啦咁咧係咯，我都好多，我都最近唔知點解好多朋友開始參與長跑，咁佢哋真係由以前係唔跑嘅，到佢哋開始去練跑，由跑10K， 跟住跑半馬，跟住跑全馬，咁你見到香港年跑嘅跑渣馬係咪啊？咁就好多人噶嘛，咁有啲人就跑到死啦咁。好啦，嗱，我問你啦 ，OK， 假設如果咧你依家想開始
去跑馬拉松，我知道大家唔想嘅咁但係假設我都唔想咁但係假設 OK， 你唔知點解想開始去跑馬拉松啦 OK， 咁你會點樣？你會做啲咩嘢咧？練咯，點練啊？揾人揾人教 OK， 仲有咧？買對靚嘅波，買對靚鞋，真係㗎，你係啊，對鞋係真係有分別㗎。我講真嘅，因為譬如我依家去做 gym 咧，咁我平時翻工翻學咧，我着啲鞋其實都好平嘅。咁但係我最貴係我做 gym 嗰對鞋咯，其實因為係真係有分別嘅。仲有咧？減肥嚇，減肥重要嘅，因為好多人咧跑步咧最怕就係雙腳，係咪？咁雙腳咧其中一個重點咧就係因為過重，咁咧所以你個膝頭啊腳嘅嗰啲關節係承受太重嘅壓力，咁所以咧好多人即係當決定要跑步之前咧就係首先要同一時間要減肥，因為咁樣會即係唔會咁傷對腳。咁點減啊？可能要食少啲啦，做多啲運動啦，咁等等啦，咁咧對好多人嚟講咧，如果我哋依家真係要開始去跑馬拉松嘅話咧，我哋咧一定係要去比依家咧 fit 好多先至會做到嘅。即係依家如果我諗即係擁大家出去跑，包括我在內啦，你可能1K 都未必跑到，可能已經跑1K 可能已經死咗啦咁。我都跑唔到啊1K， 咁有即係如果你要跑馬拉松唔知40幾 K 好似，咁啊由可能跑練即係要可能即係要比依家 fit 好多，個心臟能夠承受嘅能力樣嘢可能都要比依家咧fit 好多咧，你先至可以能夠去跑到一個馬拉松嘅。我哋話如果一個人咧佢係 out of shape 嘅話咧，即係佢唔 fit 嘅話咧。你連個身體，就算你嘅意志幾強，你都冇辦法能夠可以做到嘅嗰個 task。就算你即係你唔係可以靠着意志就跑，可能你根本行到跑到一半，可能咧你隻心臟負荷唔到，猝死一次咁。咁咧，我哋話同樣咧，我哋話如果我哋要過一個 missional 嘅生活咧，我哋要過一個去實踐使命嘅生活咧，我哋咧可能咧都需要咧比依家咧。屬靈上咧 fit 好多，我哋先會做到。唔係咧話我哋嗱點解好多人我哋成日都係崇拜講道咁啊，梗係叫人立志㗎啦，通常都咁好多人咧就係立完志雄心勃勃，跟住咧3日後就已經冇咗㗎啦吧？係嘛？有經歷過，點解做唔到嘅咧？唔係因為我哋唔想做，好多時係因為我哋唔夠 fit 咯，我哋做唔到。咁咧，所以咧，如果我哋話我哋要去實踐使命嘅話咧，喺屬靈上咧，其實咧，我哋咧都係可能咧要比依家咧更加 fit，我哋咧先至可以能夠咧去實踐到嗰個使命。我哋話大部分基督徒咧喺屬靈生命上邊咧，其實咧都係好 fat 嘅，唔係好 fit 嘅咁咧所以咧我哋過唔到。咁咧雖然好多人咧如果你同佢講話要實踐使命，要 make a difference in the world， 要影響生命，要點樣都，大部分基督徒咧都會話好啊，即係特別係啲講人道嗰啲好奮興嘅時候咧，就好啊咁。我哋好想去改變世界，我哋好想去傳福音，我哋好想去實踐天國使命，但係咧我哋更加中意咧坐喺個 sofa 度。係咪？我哋好中，如果我話俾你聽，喂，如果你可以跑到馬拉松，你想唔想啊？梗係想啦，係咪？如果跑到，但係我哋更中意坐喺個 sofa 度啊嘛，咁係咪？冇人唔中意，即係唔中意實踐使命嘅，冇人唔中意可以跑到馬拉松。咁個問題就係我哋願唔願意付出嗰個代價去離開張 sofa 啫嘛，咁但係大部分嘅人咧，其實都係中意張 sofa 多過中意實踐可以跑到馬拉松咁。咁咧所以咧個問題就係話，如果我哋話我哋要去跑馬拉松，如果我哋話我哋要去實踐神俾我哋天國嘅使命嘅話咧，咁咧我哋咧係需要咧由 spiritually fat 咧去變成 spiritually fit 嘅。好啦，咁咧嗰啲 extra weight 係咩咧？我哋屬靈上到底點樣過重咧？點樣可以變得 fit 啲咧？咁其中一個咧，特別係對於喺現代北美洲嘅信徒嚟講，其中嘅一個我哋嘅 extra weight 係啲咩嘢咧？咁咧係我哋所擁有嘅嘢，係我哋所擁有嘅嘢。知唔知呢個係咩嚟嘅？
mini storage 係咪？我哋話咧呢本書話嘅，佢話呢個咧係 the icon of our lifestyle 嗰種嘅嗰個嘅標誌性嘅圖畫。我唔知大家有冇發現咧，越嚟越多呢啲 mini storage， 覺唔覺？係咪？我哋話咧喺即係溫哥華咧就好多，喺 Marine Drive 好多間嘅其實。咁 Richmond 都越嚟越多，係啊，越嚟越多。有幾多人你哋有租 mini storage 㗎？冇啊，我哋有都唔敢認啊，可能而家。咁咧係我係好多人屋企咧就係、嗱，我都知道有啲人咧就係架車就唔泊喺車房，泊喺街，於是個車房就要出嚟擺嘢，咁啊基本上就 mini storage 啦咁。咁我都有，我就換咗一架得一半咁長嘅車，於是我就有半個車房可以嚟擺嘢。咁啊架車仲未使泊喺街，但我架車得一半咁長嘅啫咁。咁咧喺美國咧呢個咧係本書提供嘅數字啦，咁係大約10年前嘅數字。佢話每年咧 mini storage 嘅生意咧係23 billion， 2.3億。佢話咧所賺嘅 revenue 咧係比起荷里活咧係更多嘅。咁呢個係10年前嘅數字啦，已經依家可能更犀利嘅咁，即係比美國嘅電影工業咧係賺得更多錢嘅 mini storage。咁咧佢話個統計數字咧喺美國咧每10家人裏邊咧就有1家人係有租 mini storage 嘅。咁咧唔平過其實租個 mini storage。咁咧依家我早幾年短暫地租過一個。咁咧5尺乘5尺，通常嗰啲最細嘅 locker 就係5尺乘5尺啦，大約咧要100蚊一個月嘅。咁所以一啲都唔平嘅，同埋貴咗好多。我讀緊書嗰陣時咧，咁我都租過一個 mini storage。咁因為我住宿舍，咁但係我有好多，即係嗰陣時我讀建築啦，咁我好多嗰啲建築模型好大個，又唔捨得抌，因為砌得好辛苦啊嘛咁。咁於是咧宿舍又擺唔落，咁於是咧租咗個 mini storage 嚟擺我啲 model。嗰陣時咧係20蚊一個月，差唔多20年前啦咁。咁依家咧就100蚊一個月啦，呢啲咁嘅 storage 要貴咗好多。好啦，嗱，想像下，佢話如果你唔租 mini storage， 然之後咧將裏邊啲嘢抌晒佢，咁於是你就可以慳到每個月100蚊啦。即係假設你有租嘅話，你就每個月慳100蚊啦喎。如果嗰100蚊你要嚟投資落去宣教嗰度，可以 make 到幾多 impact 咧？可以 make 到幾多 impact 咧？咁佢話咧，但係咧現代人嘅生活就係點咧？就係、是、我哋好 obsessed with keeping more stuff 嘅。我哋咧係好多嘢嘅。教會都有 storage locker 租俾人嘅。咁呢個唔係我哋想嘅，因為我哋買棟 building 嘅時候已經係嗰啲 locker 喺度啊。咁我哋即係於是我哋就 keep 住我繼續租俾人啦，因為都可以賺下錢啦。咁我哋都有會友咧係租 locker 喺度擺嘢嘅咁。咁所以我以下講嘅嘢咧係會影響教會嘅收入嘅咁。如果你有聽嘅話咁，嗱，大部分嘅基督徒咧，其實咧我哋都有一個 illusion， 就係咧覺得咧我哋咧係冇咁多 resources 咧嚟到可以去幫到人。但係咧呢個咧係一個 illusion 嚟嘅，呢個係一個幻覺嚟嘅。點解咁講咧？我話因為對大部分嘅北美洲嘅人嚟講，其實咧我哋都係唔係冇嘢。我哋只係有太多嘢，只係咧我哋咧好多時候咧，我哋睇唔到到底我哋有啲咩 resources。我哋成日都以為自己冇，咁點解我哋成日都以為自己冇咧？因為咧個 culture 係咁樣話俾我哋聽。你睇嘅每一個廣告咧，基本上都係話俾你聽，你冇啲咩嘢，於是你要買啲咩嘢。係咪？大部分廣告都話俾你聽，嗱，你有問題，於是咧你需要呢樣嘢，咁你就要買啦。咁你買呢樣嘢咧就冇嗰個問題啦。咁大部分都係話俾你聽，你冇啲咩嘢，你需要呢樣嘢，所以就叫你去買。所以咧，我哋咧成日咧都係不斷嘅咧去以為自己有好多嘅 needs， 咁咧於是咧我哋就不斷嘅去 consume。嗱，舉個例就係呢個 house size， 即係屋有幾大 ？OK， 嗱，我哋成日咧都覺得自己住個地方唔夠用嘅，係咪？有幾多人成日都覺得自己住個地方唔夠大，想搬大啲嘅？又話又唔敢認啦，咁有都咁咧。嗱，我哋成日都覺得自己個地方唔夠大，但係咧嗱 ，statistics 話俾我哋聽咧 ，statistics 話俾我哋聽，喺公元2000年嘅時候咧，北美洲平均嘅屋嘅 size 係幾大咧？係大約2469尺。OK， 平均 OK， 咁都於是當然就有啲萬尺豪宅，咁又有啲好細㗎啦咁。好啦，嗱，但係咧呢個數字咧唔係從來都係咁嘅。喺70年代咧，
北美洲嘅平均嘅屋嘅 size 係幾大咧？估70年代嗱，公元2000年嘅時候係2469尺，即係大概2500尺啦。即係溫哥華 standard size house， 即係嗰啲 standard lot， 咪就係2400尺咯咁。70年代嘅時候1350尺嘅啫，係咪？所以如果你依家你喺溫哥華見到啲70年代起嘅屋咧，好多都係細間，即係譬如係東區嗰啲好多，即係西區都有細間好多噶嘛，係咪？嚇，1350尺。好啦，60年代嘅時候。其實只係1100尺嘅啫，60年代即係再早10年。50年代咧，平均屋嘅 size 咧係750尺嘅啫，750。OK， 即係話咧，我哋喺50年之間，我哋嘅平均嘅屋嘅 size 咧大咗3倍，但係我哋仍然覺得自己唔夠地方用。好啦，但係同一時間 ，OK， 公元2000年，咁你話現代人生活梗係多好多嘢啦。OK， 同一時間嚇，佢係講係 urban 嘅，定係 urban city？ 啊，佢冇講喎呢個，佢只係提出個 statistics 喎，冇詳細講到底係幾多，係 OK。咁但係即係 comparable to 即係其他唔同年代，咁佢個 measuring 嘅 standard 都一樣啦。咁即係起碼由750尺就變咗2469尺。好啦，但係同一時間，當喺北美洲嘅平均屋嘅 size 係2469尺嘅時候咧，喺英國嘅屋平均係幾大咧？英國細幾多？細幾多？750尺。英國嘅依家即係公元2000年，即係依家講嘅10幾年前啦，都 OK。即係起碼，但係我哋 compare 同一個年代，英國嘅屋平均係750尺嘅啫。呢一度咧係2469尺，3倍。OK。咁你話英國人嘅生活同我哋有咩唔同咧？其實差唔多嘅啫嘛。係咪？即係個 lifestyle 應該唔會爭好遠，但係個屋嘅 size 咧係細好多嘅。咁但係我哋咧住大人3倍，但係我哋咧不斷都係覺得自己唔夠地方用。OK， 咁呢個係真嘅定假嘅咧？其實係假嘅。你係夠地方用，你係夠地方用。呢個係 lie 嚟嘅，係你只係個文化話俾你聽，你唔夠地方用。我哋嘅 tendency 咧。我哋嘅 tendency 係咩咧？就係當你買屋嘅時候 ，OK， 你一定咧係會計下到底你 afford 到一間幾大嘅屋，然之後咧你就攞盡個 mortgage 嚟買一間最大屋嘅，係咪？大部分時候都係咁嘅，係咪？但係點解係咁嘅咧？嗱，我哋覺得我哋 afford 得起幾大，我哋就應該係住幾大嘅。係咪？個個諗法都係咁。我份人工我可以攞到一個幾大嘅 mortgage， 於是咧我就去買一間幾大嘅屋，我哋就覺得我 afford 得起，於是咧我就住咁大啦。或者買車都係嘅，我 afford 得起一架幾貴嘅車，一個月幾多錢嘅 lease， 我一定咧係買到最盡嘅。個問題就係點解係咁嘅咧？點解一定要攞到最大嘅 mortgage， 然之後我買到最大就可以係咁就我哋就買嗰個咧？點解唔可以買樣平啲同埋細啲嘅咧？我 afford 得起一架5萬蚊嘅車，係咪代表我就要買一架5萬蚊嘅車咧？可唔可以買一架3萬蚊嘅車或者2萬蚊嘅車嘅咧？當我 afford 得起5萬蚊嘅時候，明唔明啊？呢個咧點解即係但我哋冇諗嘅喎，係咪？嗱，即係話我哋其實基本上咧嗰個社會嘅文化咧，其實已經對我哋進行一種嘅教育。係到一個咧，我哋根本冇諗嘅地步嘅，就係我個個人都係我 afford 得係幾多，我就買到最大。我架車我可以 afford 得佢幾多，我就買到最貴。我哋冇諗過咧，其實呢個唔一定係要咁樣，唔一定係要咁樣。我哋話咧，當我哋係咁樣 structure 我哋嘅生命嘅時候咧，就係我咩嘢都買到最大、買到最盡、買到最多嘅時候咧。當我哋係咁樣 structure 我哋嘅生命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咧係有蝕緊嘅。即係唔係冇犧牲嘅，你蝕咗咩咧？就係蝕咗咧，你去回應神呼召嘅嗰個 flexibility， 係咪？我哋話咧，撒旦嘅工作咧，好多時候咧，其實咧都係喺呢一個嘅文化嘅 system 同埋社會嘅嗰一個嘅 structure 嗰個建構裏邊咧，嚟到去叫咩？嚟到去 capture 我哋嘅，嚟到去困住我哋嘅。
我哋成日以為咧，撒旦嘅工作係咩咧？嗱，當然都係咁嘅，就有啲時候喺你身邊就係去同你講啲唔同嘅謊言啊，跟住然之後就俾你遭遇好多厄運啊，啲嘢又唔順利。我哋成日以為撒旦就係咁樣攻擊我哋，其實撒旦更大嘅工作咧，係喺呢個世界嗰個文化同埋社會嘅層面咧，嚟到去 build in 嗰個嘅 evil 喺裏邊。啟示錄第18、19章咧。咁咧講到關於世界末日嘅場景啦，同埋神對世界嘅審判啦。啟示錄18、19章咧講緊嘅係巴比倫嘅陷落。啟示錄裏邊用巴比倫呢個國家嚟去代表咗呢個世界嗰個社會基本上嗰個嘅意識形，即係嗰個嘅社會嘅 structure 啦。簡單嚟講咁當時嘅嗰個社會嘅霸權就係羅馬啦。咁即係佢唔講羅馬，講巴比倫。巴比倫係一個以前嘅當時嘅霸權，即係個 super power。咁咧。而啟示錄裏邊咧批判巴比倫嘅係批判啲咩嘢咧？唔係咧批判佢嗰啲咩殺人放火啊，唔係批判佢點樣殘酷地去殺害基督徒啊，唔係講嗰啲嘢嘅喎，係批判佢個經濟制度。於是咧啟示錄18、19章要睇嘅時候咧，佢批判嘅係咩咧？就係佢哋點樣販賣嗰啲嘅貨物啊，點樣嘅去建立嗰啲嘅 trade routes 啊。點樣嘅去販賣人口啊？點樣嘅去為自己積存更多嘅貨物去賺錢啊？批判嘅係呢樣嘢，係嗰個即係經濟嘅制度。我哋話咧，撒旦咧係用緊呢個世界嘅嗰個經濟制度咧，嚟到令到咧我哋嘅呢個社會裏邊咧，我哋咧係不自覺地係向緊某個佢想我哋向嘅方向去行。我哋話嗰個方向係帶嚟咩嘢嘅咧？就係大家咧都想做所謂 upper class 嘅，係咪？香港依家成日就講要向上流，係咪？點解香港咁多怨氣咧？係因為年青人冇呢個向上流嘅機會嘛，成日都講。好啦，但係咧有啲所謂即係有啲年青人依家出嚟講，即係 which 我覺得教會係應該講呢個信息嘅，就係點解要向上流？其實點解要向上流動？嗱，我唔係鼓勵啲人冇出息啊 ，OK？ 我唔係鼓勵話啊，你讀唔成書咪由佢咯，於是你咪打份牛工咪由佢咯，咁咪一世由佢。我唔係講緊呢樣嘢，而係但係點解我哋要跟從嗰個社會俾我哋嘅嗰個嘅 standard， 就係年青人就係你要讀好書，於是你可以揾到份有錢啲嘅工，於是你可以上到樓，於是你可以做呢啲所有嘢。點解一定係咁樣嘅？呢一種嘅社會制度造成咗咩嘢咧？係造成咗好多嘅 oppression 嘅，其實。咁呢個係咪唯一一種我哋可以想像得到嘅社會形態咧？咁嗱，我唔係批判緊資本主義制度啊，我亦都唔係話共產一定啱。OK， 我唔係講緊呢樣嘢，我講緊嘅係一種文化，就係喺我哋去參與呢一種嘅文化生活，即係我哋去 adopt 呢一種嘅上流文化之前，我哋有冇諗清楚到底其實神想我哋過嘅係一種點樣嘅生活咧？當我哋去追求物質豐富同埋充裕嘅生活嘅時候咧，我哋有冇諗過其實我哋可能係犧牲緊某一啲咧神俾我哋嘅機會嘅咧？嗱，我哋話耶穌基督宣揚嘅係咩嘢咧？係一種咧謙卑嘅生活嘅態度，而呢一種嘅生活嘅態度咧係帶嚟自由，係帶嚟釋放嘅。路加福音12章咧嗰度咧記載咗咧，耶穌講咗一個咁樣嘅比喻。佢係咁講嘅，佢話你哋要謹慎自守，躲避各樣嘅貪婪。佢話一個人無論怎樣富裕咧，佢嘅真生命不在乎咧佢有幾多嘅財產。佢話於是耶穌咧就對佢哋講一個比喻啦。佢話有一個財主田產豐富。佢心裏咧就盤算話啦，佢話我冇夠大嘅地方咧嚟儲存所有嘅穀物，咁點算咧？咁於是佢又自言自語啦，就話佢話啱啦，佢話我要將原本嘅倉庫咧拆咗，改建更大嘅嚟存放五穀同埋其他嘅貨物。佢話然後我要對自己説，佢話幸運嘅人啊，你擁有一切嘅好東西，足夠你多年花用，慢慢嘅享受，吃吃喝喝過舒服嘅日子吧。佢話可是上帝要對佢講，佢話你呢個糊塗人就在今夜你得交出你嘅生命。佢話那麼你為自己所積存嘅一切財物要歸俾邊個呢？佢話耶穌結論話，佢話那為自己積聚財富嘅喺上帝眼中卻不富足嘅人
就係咁樣啦。咁佢話咧呢個嘅比喻咧，佢話其實係講緊嘅係咩？就係我哋呢一種嘅 consumer culture 啊嘛，就係呢種所謂向上流嘅 culture 咯。咁前一排咧，我之前都聽過嘅呢個故事，但係前一排收音機咧又有人再講，咁所以我都可以講俾你聽。就係咧，佢話説咧喺加勒比海咁咧一個好窮嘅漁村，咁於是咧就有一個嘅嗰啲所謂 business consultant 啦。咁咧就去到呢個漁村，咁咧就見到有一個嘅漁夫咧，咁咧就坐喺屋企門口，咁咧就喺度飲酒咁。咁於是咧，嗰個 business consultant 就去同個漁夫講啦，佢話你想唔想發達啊？咁個漁夫話點樣發達啊？咁佢話嗱，我教你，佢話咧你去將你隻船咧攞去做按揭，佢話於是咧就可以一隻船咧變兩隻船，佢話於是咧你個漁獲咧就可以加多一倍，佢話於是咧咁你咪。即係你咪會賺多啲錢咯。咁佢話咁一隻船變兩隻船，咁啊點啊？咁佢話當你一隻船變兩隻船之後咧，你嘅漁獲增加咗。佢話於是咧你咧就可以咧再同銀行攞 mortgage，咁咧就開一間罐頭工廠。咁你嗰啲漁獲咧就可以整魚罐頭，就可以攞去賣啦。咁佢話於是你就可以賺更多錢啦。咁佢話咁嗰個漁夫就話咁賺到即係有罐頭廠，咁跟住點啊？咁嗰人就話啦，咁佢話當你有間罐頭廠之後咧，佢話咧你就可以繼續嘅開更多嘅罐頭廠。佢話於是你就可以有一個 distribution line。咁佢話於是咧你就可以做批發賣罐頭啦。佢話於是咧你就可以唔使住喺呢個漁村嗰度啦。佢話你可以搬去大城市，你可以搬去 New York。咁咧跟住咧就可以公司，於是佢一路同佢講點樣上市，間公司點樣發大。於是咧你又可以唔係淨係賣魚罐頭，你可以即係變咗開物流公司。總之於是你講到於是你咁就可以發達啦，去到 New York 點。咁跟住佢，於是嗰個漁夫就問佢話咁賺到咁多錢，咁可以點啊？咁嗰個 consultant 就係講，咁話於是咧你咧就可以咧喺加勒比海買間靚屋。佢話於是咧你就可以唔使做，就可以坐喺度飲酒啦。咁個漁夫我依家咪做緊，就係咁咯。嗱，耶穌喺呢度咧嗰個批判咧其實係好嚴重嘅。佢話你那為自己積聚財富嘅上帝眼中卻不富足嘅人，佢話也是這樣。佢話你賺咁多做咩啫？佢話神今晚攞你命啊！咁你邊有得享啊？咁佢話係咪好 serious 咧？係咪神講得好 critical 咧？咁佢話咧好多時候咧，我哋咧嗰個嘅即係面對信仰嘅嗰個問題係咩咧？就係我哋唔 serious 咯。點解我哋我哋好想做一啲嘢，但係我哋做唔到咧？就係因為我哋唔肯好 seriously 咁樣咧，去 criticize 自己。我哋依家過緊嘅生活，其實就係令到我哋唔能夠完成神嘅使命嘅嗰個嘅阻礙咯。於是，我哋成日用好多嘅嘢咧嚟到去點講？嚟到去形容就係話其實個個都係咁噶啦。喺呢個年代生活，個個都係咁噶啦。有咩問題咧？咁於是我哋去 normalize 咗嗰種其實係 addiction 嚟嘅。我哋只係唔用呢個 term 啫嘛，即係其實我哋好依賴我哋擁有好多嘢，我哋好依賴我哋買好多嘢，我哋好依賴咧我哋積存好多嘢，而我哋唔去將呢樣嘢咧睇成一個問題。咁但係咧，你唔將嗰樣睇成一個問題咧，唔代表佢唔係問題。而當你唔去面對嗰個問題嘅時候咧，你就永遠咧唔能夠從嗰樣嘢當中釋放出嚟，因為你唔承認有個監獄咯。OK， 所以耶穌係咪好 harsh 咧？係好 harsh， 但係要咁 harsh 嘅。路加福音16章13節咧，耶穌咁講：佢話沒有僕人咧能夠侍候兩個主人，佢要不是厭惡這個喜愛那個，就是看重這個輕看那個。你們不可能同時作上帝嘅僕人，又作錢財嘅奴隸。嗱，呢度講咧，佢話你們不可能同時作上帝嘅僕人，又作錢財嘅奴隸。唔係咧，神唔俾我哋又侍奉呢個又侍奉嗰個。佢講緊嘅咧係一個本質嘅問題，唔係我哋唔應該侍奉兩個主。神講緊嘅係咧，你唔可能侍奉兩個主 ，it's just not impossible。佢話因為當你侍奉 A 嘅時候咧 ，B 就唔會係你嘅主嘅。你侍奉 A 嘅時候咧，你係冇可能侍奉 B 嘅。當你侍奉 B 嘅時候咧，你係冇可能侍奉到 A 嘅，因為你只可以有一個主嘅啫。OK， 佢話你係冇可能咧有兩個主嘅。
咁即係呢兩樣嘢咧係 mutually exclusive 嘅，所以佢話你唔可能咁樣做，唔係你唔應該咁樣做嘢，你根本係做唔到嘅。佢話當你話你侍奉 A 嘅時候，但係你又要 keep 住 B 嘅話咧，其實你就唔係侍奉緊 A 噶啦。OK，佢話咧，當耶穌講呢一個喺路加福音咧去講呢一段説話嘅時候咧，跟住冇耐咧，耶穌咧就講咗個故事，就係講到咧財主拉撒路嘅故事。唔係財主同拉撒路嘅故事，就係話有一個財主咁咧就生活得好好啦，咁佢話但係有一個乞衣叫拉撒路就住喺佢屋企門口咁咧，於是咧somehow有一日咧兩個都死咗，財主又死咗，拉撒路又死咗，但係財主咧就即係落得一個好慘嘅下場啦，但係拉撒路咧就喺呢個亞伯拉罕嘅懷抱當中啦咁。咁耶穌講咗一個咁樣嘅故事。我哋話咧好多時咧，我哋好容易咧都會 justify 咗我哋依家嗰種嘅生活嘅形式。然後咧，我哋去忽略咗咧嗰啲其實我哋可以服侍到同埋幫助到嘅人。咁於是我哋咁樣聽嘅時候，我一定唔會identify自己係財主嘅，係咪？我一定會諗啊，咁我都唔係真係住得好有錢啫，我都唔係真係好靚啫，我咪又係就係打份工，供間樓供30年，捱到捱生捱死，我咪又係咁。我哋唔會identify自己係個財主。咁但係我哋冇諗過就係，當我哋maintain一種咁嘅 lifestyle 嘅時候，有冇人係因為咁樣而 suffer 緊嘅咧？有冇人係你本來可以幫到，但係因為你要過一種咁樣嘅 lifestyle 嘅時候，結果你係幫唔到嘅咧？有冇咧？有冇一個拉撒路喺你屋企嘅門口咧？羅馬書12章2節咧，佢話不要被這個世界同化，佢話要讓上帝咧改造你哋，更新你哋嘅心思意念，好明察咧咩係佢嘅旨意，咩係咧善良、完全、可蒙悅納嘅。佢話咧，我哋喺呢個世界上面生活咧，其實我哋就不停嘅被呢個世界同化，係咪？原本即係可能好多人聽過聖經希臘文原本嘅嗰個意思咧，係呢個世界咧將我哋呃落去一個帽裏邊嘅，即係好似嗰啲人哋整泥膠嗰啲呃落去個帽度，咁你掟嚿泥膠出嚟，佢咪就係嗰個帽咁樣。佢話呢個世界就係不停嘅將我哋呃落去一個帽裏邊，令到我哋咧去符合嗰一個世界嘅嗰一個嘅模式。呢個就係所謂同化。佢話咧但係咧神俾我哋嘅心意係啲咩嘢咧？就係咧上帝咧係唔想我哋咧係俾呢個世界塞落個帽裏邊。佢話相反咧，我哋係要俾神咧去改造。我哋咧要更新我哋嘅心思意念。佢咧，我哋好多時覺得神叫我哋做嘅嗰啲嘢好難。咁但係其實全部都係源於呢一度，就係我哋係咪願意放棄呢個世界嘅嗰個帽，然之後咧嚟到去讓神咧去更新我哋，係讓神更新我哋。OK， 讓上帝改造你哋，讓上帝更新你哋嘅心思意念，唔係我哋自己，係讓神去做。有一個作者叫 Vincent Miller， 佢咁講，佢話 The abstraction inherent in consumer desire absorbs not only our own ability to determine how much is enough, but also our ability to engage the needs of others。佢話我哋嗰種嘅對於消費嘅追求咧，佢話除咗令到我哋唔能夠去作出正確嘅決定，就係到底幾多先足夠，即係我哋 lost 咗嗰個 ability 嘅決定其實我夠啦。於是我哋只係不斷嘅 pursue 更多。佢話除咗失去呢樣嘢之外咧，佢話亦都令到我哋咧失去咗嗰個能力咧，去 engage the needs of others， 去進入人哋嘅需要當中。佢話係 cripple 係 cripple 我哋嘅，即係我哋嗰個 consumer 嘅 culture。佢話咧，但係嗰個嘅 good news 係咩咧？個 good news 係咧，神係可以咧 unconform 我哋嘅。我哋嗰個嘅啲神啊，我哋係不斷被呢個世界同化，但係咧福音係咩？就係我哋可以從呢一種嘅同化當中咧被釋放出嚟。我哋可以唔被呢個世界同化嘅，我哋係可以咧過另外一種嘅生活嘅，嗰種咧就係所謂天國嘅生活。我哋可以唔係過呢個世界生活，可以過咧天國嘅生活嘅。Instead of being conformed to the world， 而我哋可以咧唔係被呢個世界同化，而係咧我哋咧係可以咧相反地咧係將 redemption and healing 咧去帶到呢一個咧破落嘅世界裏邊。呢一個咧就係我哋所相信嘅嗰個福音。我哋係可以咧為呢個世界咧帶嚟救贖嘅。我哋嘅神咧係一個咧 restoring God， 係一個咧去救贖呢個世界嘅神嚟。神咧係醫治我哋嘅心嘅，亦都係咧企喺咧嗰啲咧最微小嘅同埋失喪嘅人嘅嗰邊。
係咪？香港依家成日都講一句説話就係、高牆同埋雞蛋，咁你話我哋一定要企喺雞蛋嘅嗰邊。我唔覺得呢個説話一定正確，OK？咁咧，但係因為雞蛋當中咧都有一啲可能係好唔啱嘅人嘅，咁 but anyways，咁咧，但係神咧一定選擇企喺邊一邊咧，係失喪同埋微小嘅人嘅嗰邊。佢話而教會咧，基督徒嘅生命咧，亦都應該係一樣。佢話耶穌整個生命咧，其實就係為咗呢一樣嘢，就係去救贖嗰啲微小同埋失喪嘅人。佢話我哋作為基督徒咧，佢話其實我哋都應該咧係去努力咧，就係點樣咧？就係去救贖嗰啲喺呢一個世界呢一種嘅structural evil 當中被 capture 同埋被囚禁、被捆綁嘅人。佢話我哋咧要去過一種嘅kingdom life，一種天國嘅生活。佢話咧就係話俾呢個世界聽，其實咧係有an alternative possibility。其實咧係唔需要係咁樣嘅，其實唔需要係咁樣。我哋依家過緊嘅呢一種生活，其實你係唔需要一定咧係咁樣過嘅，係有一種嘅 possibility， 係有一種嘅 alternative 嘅。我哋需要有人咧喺呢個世界咧過一種咧lifestyle of simplicity， 一種簡樸嘅生活，簡樸嘅生活嚟到去話俾 the rest of the world 聽咧。佢話其實我哋唔係真係需要嗰啲我哋以為需要嘅嘢。我哋呢個世界係需要有人咧去願意過一種簡樸嘅生活嚟到話俾呢個世界聽咧，其實我哋唔需要嗰啲咧我哋以為自己需要嘅嘢。我哋喺呢個世界咧係需要咧有人咧係去過貞潔嘅生活。嚟到話俾呢個世界聽，當呢個文化話俾我哋聽，你好需要有性生活，你又需要點樣嘅時候咧，佢話其實可以唔係咁樣過嘅，可以唔係咁。我哋需要咧呢個世界咧，需要有人咧去過點講好花好多時間去 practice 屬靈操練嘅人。花好多時間去禱告嘅人，花好多時間去安靜嘅人，我哋呢個花好多時間讀經嘅人，我哋呢個世界係需要啲咁嘅人，讓呢個其他呢個世界人知道咧，佢話真正嘅人生嘅嗰個光亮咧，嗰個源頭係喺邊一度嚟？我哋呢個世界咧係需要咧有人咧去過咧安息嘅生活嘅，係去努力嘅去 keep 嗰個 Sabbath。去守安息日，佢話嚟到話俾呢個世界聽，佢話其實我哋係唔需要咧去 worship productivity 同埋 efficiency 嘅。你唔需要咧每時每刻咧，你都不停嘅去做好多嘢嚟到咧去證明自己嗰個存在嘅價值。我今朝返教會嘅時候咧，聽106.5嗰個主持咧講咗一句我覺得好好嘅説話。佢話佢好希望，佢話以後嚟嘅世代咧，佢話睇返我哋呢一代人嘅時候咧。佢哋會嘲笑我哋，覺得佢話嗰一代人點解會可以過一啲咁繁忙同埋 exhausting 嘅生活？佢話佢希望我哋呢一代人咧係最後嘅一代，喺度過緊呢一種咁樣嘅繁忙同埋即係困倦嘅生活。Sabbath 係好重要。佢話我哋需要咧有基督徒嘅群體咧，去願意去將自己咧擺喺一個risky 嘅關係裏邊，嚟到咧去 be vulnerable， 嚟到咧去彼此嘅開放，嚟到咧去過真正嘅團契同埋群體嘅生活，令到呢個世界知道咧原來 autonomy 咧唔係最美好嘅。佢話我哋需要有基督徒咧，去願意去 resist 呢個世界嘅文化咧，話俾我哋聽嘅各種嘅我哋應該係要咁樣嘅生活嘅方法，嚟到俾呢個世界知道咧，原來係可以有 alternative， 可以有 alternative。咁係咪每一個基督徒都能夠可以做到晒呢啲咧？梗係唔係啦。咁我成日都講啦，即係我哋唔 perfect， 我哋唔 broken。佢話但係咧，神可以為我哋嘅生命咧帶嚟改變。佢話係咪可以完全嘅做到咧？未必。佢話但係慢慢嚟，我哋逐少開始，逐少開始。耶利米書咧有一段咧好得意嘅經文，講講啲背景先。咁咧耶利米書咧寫到呢一個段落嘅時候咧，就講到咧啲以色列人佢哋咧就全部因為亡國啦，
咁就全部就被擄咗去巴比倫啦。咁於是咧，嗰陣時嘅以色列人咧就不停咧就喺度諗啊，神幾時救我哋？神幾時咧帶我哋翻去迦南？幾時可以復國？幾時可以咩？於是佢哋咧就喺巴比倫嘅時候咧，就淨係不斷諗住我哋幾時可以走，我哋幾時可以走，我哋努力嘅去 work towards 我哋快啲可以離開呢一度。佢話咧，但係咧神咧就派先知耶利米咧，就反而咁樣同我哋講，佢話你哋要建造房屋定居下來，即係同佢哋嗰陣時諗嘅係完全相反。佢哋就一路諗啊，我幾時可以走？最好咧就 keep 住晒所有 cash，啲嘢全部要 liquid 嘅。咁於是咧，我即係神一俾我哋走嘅時候，即刻就可以走啦，好似講出埃及咁。但係咧，神調翻轉喎，同佢哋講，佢話你哋要建造房屋定居下來。佢話要耕種吃田裏嘅土產。佢話當你要耕種嘅時候咧，個意思即係咩咧？即係話你所擁有嘅嗰啲嘅資產咧，你就 invest 咗喺個地方度就帶唔走嘅，係咪？你用你嘅錢去買咗種子，買咗笪地，撒咗種，你要走嘅時候走唔到嘅，係咪？你走就冇晒咯咁。佢話大神叫佢哋咧要咁樣做。佢話你哋要建造房屋定居下來，要耕種吃田類嘅土產，你哋要結婚生兒育女，你嘅兒女又要結婚生兒育女，使你哋喺嗰個地方咧繁殖起來，人口增多不減少。點解要咁做咧？佢話你們要為那些我放逐你們去嘅城市謀福利。佢話咧嗰啲我依家放逐咗你哋去巴比倫，但係你哋要為到巴比倫咧謀福利。佢話為佢哋嘅繁榮咧向我祈求。嗱，但係對以色列人嚟講咧，佢哋完全唔係，佢哋覺得嗰啲係咩？嗰啲係仇人嚟噶嘛，係咪？呢啲係點話令到我哋亡國嘅人？我哋依家咧係被俘虜咗去巴比倫。巴比倫嗰啲人咧係嗰啲令到我哋亡國嘅人，係國仇家恨嚟嘅呢啲，即係嗰啲係仇人嚟嘅。佢話如果你有睇詩篇嘅話咧，有一篇詩篇話，佢話我喺巴比倫嘅河邊，佢話咧我就哭泣。佢話點解？佢話因為啲巴比倫人同我講，佢話啊，你唱首猶大歌嚟聽下啦咁。跟住佢話我點可以喺巴比倫嘅地方去唱猶大嘅歌咧？佢話我而得攞個巴比倫人嘅 BB 搭落個石頭度打爛佢，好殘忍嘅，係咪？你依家你幾惡毒嘅人，你都講唔出呢咁嘅説話，我都成日自己打死佢 BB 啊嘛。詩篇唔知130幾篇啊，138，我唔記得真係第幾篇啦。咁你翻去查下啦。咁對佢哋嗰陣時對巴比倫人係咁嘅心態嘅，係咪？嗰啲係仇人嚟嘅。佢話大神叫佢哋咧要為到嗰個嘅人咧去謀福利，為到佢哋嘅繁榮向我祈求。點解咧？佢話因為他們繁榮，你哋先能夠繁榮。佢話基督徒咧，我哋生活喺呢個世界咧，我哋雖然我哋依家講好多，我哋話啊，我哋唔好俾佢同化，我哋要同我哋保持距離。佢話但係咧 ，same is true for us， 佢哋繁榮，我哋先能夠繁榮嘅。佢話所以咧，我哋要為到我哋所住嘅城市咧去謀福利。佢話咧，神對以色列人嘅心意咧。佢話唔係只係叫佢哋咧，好似一個 enclave 咁，即係喺度佢哋自己堆埋一堆唐人街，基本上就係、是。然之後你自己好好，咁於是咧就冇嘢。佢話神唔係要佢哋咁樣，佢話神要佢哋咧成為能夠影響整個城市嘅嗰一個 positive influence。佢話今日我哋生活喺呢個世界咧，我哋嘅呼召咧都係一樣。佢話我哋要為呢個世界謀平謀福利，唔係淨係祈禱，而係我哋嘅生活。我哋嘅作為基督徒，我哋教會，我哋即係作為教會，我哋喺呢個地方，我哋係咪為到我哋所居住呢個城市，為我所居住呢個社區帶嚟緊 positive influence？ 咁呢個咧係我哋要去反省嘅。好啦，嗰個底線就係咧，底線係咩咧？就係到底其實你想要乜嘢？到底其實你想要咩嘢？佢話你想要嘅係天國啊？還是咧，你想要嘅呢個世界所俾你嘅咧咁，你話我兩樣都想要啊咁啊，梗係啦咁。但係個問題就係話，當你中意個 sofa 多過中意跑到馬拉松嘅時候咧，咁你就只會坐喺 sofa 度嘅啫。就算你個心幾想自己可以跑到馬拉松都好，係咪？我哋個個都想自己跑到馬拉松嘅，冇人會唔想跑到馬拉松。咁但係問題就係我更中意張 sofa 啊嘛。咁呢個咪就係不能侍奉兩個主嘅意義咯，就係當你中意梳化嘅時候咧，你永遠都唔會跑到馬拉松。雖然我哋話我哋信耶穌，咁但係問題就係話，到底我哋中意邊樣嘢多啲？
如果我哋心裏邊我哋係好想能夠可以實現神嘅國度，好想可以為神去實踐天國嘅使命，但係我更中意梳化嘅話咧，你就只會坐喺個梳化度。就算你幾中意神嘅使命都好。佢話神嘅國度係咩嘢？佢神嘅國度係咩嘢？神嘅國度咧係一個嘅窮嘅寡婦，佢可以為咗幫人咧，將佢所擁有嘅剩低嘅嗰2個小錢，唯一嘅嗰2個小錢咧，都攞出嚟。呢個馬可福音12章嘅故事。神嘅國度係點樣嘅咧？神嘅國度咧係一個分享資源嘅國度嚟嘅，係一個凡物公用嘅國度嚟嘅。呢個係《使徒行傳》第4章嘅故事。神嘅國度係點樣嘅咧？係一個孤兒寡婦得到照顧嘅國度嚟嘅。呢個係雅各書1章話俾我哋聽。神嘅國度係咩咧？係我哋會去照顧嗰啲冇衫着嘅人、冇飯食嘅人、冇水飲嘅人。佢話我哋係願意將我哋嘅嘢咧去同呢啲人分享嘅一個國度嚟。呢個馬太福音25章教我哋。我哋話神嘅國度咧，唔係只係一種咧理念嚟嘅，神嘅國度咧係一種經濟系統嚟嘅。佢話而我哋咧係要去將呢個經濟系統咧實現喺我哋嘅生活裏邊。佢話神嘅國度咧唔係我哋要去為自己咧更多嘅積存啲咩嘢。佢話而係咧我哋要去努力咧去將我哋所有嘅嘢咧去同人分享。有人咧問過一個咁樣嘅問題，佢就係話咧主禱文。佢話耶穌教我哋祈主禱文，佢話我哋日用嘅飲食今日賜給我們。個問題就係神係咪唔聽我哋祈禱？佢話點解呢個世界咁多人饑荒，咁多人冇得食，咁多人冇得住？佢話如果佢哋去求神，佢話我們日用嘅飲食今日賜給我們，神係咪都會俾佢哋？佢話但係點解佢哋冇？佢話係咪神唔聽我哋禱告？個答案咧就係唔係。佢話因為嗰個禱告咧係我們日用嘅飲食今日賜給我們，神賜咗俾我們需要嘅飲食，只係當中有啲人咧唔願意將神賜俾我們嘅嘢去同我們分享，當咗我們嘅嘢係我嘅嘢啫。佢話所以咧，當我哋要生活喺天國裏邊嘅時候咧，我哋係需要咧改變我哋嘅嗰種嘅生活嘅方式同埋態度。我哋話我哋要為神去完成天國嘅使命嘅時候咧，我哋係要改變嗰種嘅方式同埋生活態度嘅。零食同埋梳化咧係唔會令到你跑到馬拉松嘅。佢話你要跑到馬拉松咧，你係要離開嗰張梳化出去練習嘅。OK， 好啦，咁有啲咩嘢係我哋實質可以做嘅咧？第一樣嘢咧，就係首先咧，我哋要好誠實地咧去面對我哋自己。佢話咧問下神 ，OK， 唔好咧好快第一樣咧就係好我哋嗰啲叫咩 defensive 就話，梗係唔係啦，我唔係咁啊，咁我都已經幾乎冇飯開啦，咁你又仲咁唔好 defensive 住先，我哋誠實地問下自己，睇下到底我哋係咪都係過緊一種 consumer lifestyle 咧咁我可以肯定個答案，梗係啦，咁梗係啦，咁咧可以點咧？咁你話係咪即刻要我賣晒所有嘢去捐俾窮人啊？咁啊，梗係你做得到咁，梗係好啦。咁但係大部分人都做唔到噶嘛，係咪？但係亦都唔好覺得我做唔到啊，咁即於是就咁樣繼續啦。咁亦都唔係 OK， 你可以 take small steps 嘅，係咪？你可以 take small steps 嘅。你跑唔到馬拉松咧，咁 OK， 由跑50米開始啦。係咪？跑完50米可以試下跑100米，跑100米可以試下跑500米，跑500米可以試下跑1K， 跑1K可以試下跑2K。It takes time，OK？ 咁但係咧，你唔想跑馬拉松咁遙遠，算罷啦，繼續坐喺梳化度啦，OK？ 可以 take small steps 嘅，OK？ 成日都講呢個笑話嘅，你點樣可以吞得落一隻大笨象咧？咪逐啖食咯，你始終有一日食得晒嘅 ，OK？ 可能要食40年啫嘛，咁始終有一日食得晒嘅咁。逐啲嚟 ，OK？ 嗱，問下神 ，OK？ 問下神，到底我可以有啲乜嘢嘅轉變？我可以 give up 啲咩嘢？我可以放棄啲咩嘢？我可以咧去
喺邊一方面令到我嘅生命咧有更多嘅自由。可以咧同你嘅小組傾嘅 ，OK 問下 share，即係呢啲係好嘅傾偈題目。今日我哋講家人係咪？challenge 下你啲屋企人嘅 lifestyle。咁咧嗱，但係咧講咁多嘢咧，唔係為咗叫大家內疚嘅 ，OK？ 即係話如果你而家聽完我講咧，就哎呀我真係好唔好啊，好內疚啊咁，我唔係想咁樣嘅 ，OK？ 神咧係唔係令到人咧即係唔係只係令到你內疚，都係咁啊。當然神有時會斥責我哋，就令到我哋產生內疚啦。但係嗰個內疚咧係要帶嚟動力嘅 ，OK？ 即係令到你咧於是有改變。咁咧佢話：如果你只係坐喺度，哎呀我真係衰，我都係冇用噶啦，神都係唔要我噶啦。你坐喺度咁樣諗嘅時候咧，咁咧就冇用嘅，就只係俾魔鬼咧用另一種方式嚟 capture 你嘅啫。OK？ 咁所以咧唔需要內疚，咁咧要需要嘅咧係諗下，咁我可以點樣喐 ？OK？ 我可以做啲咩嘢 ？OK？佢話咧，求神咧俾你有智慧 ，OK？ 睇到咧嗰個嘅生活嘅真相係啲咩嘢？我哋成日都話咧，我哋生活喺一個世界咧，就係我哋所見到嘅嘢咧，未必係真相嚟嘅。我哋話嗰啲見唔到嘅嘢咧，好多時咧都係比嗰啲見得到嘅嘢咧係更加真嘅。我唔知大家有冇睇過一套電影叫《Matrix》咯？廿二世紀殺人網絡，佢裏面講咩嘅咧？就係講即係原來我哋所生活嘅呢個世界咧，所見到嘅嘢咧，原來都係幻覺嚟嘅。佢話其實人咧已經俾呢個機械，即係俾呢個機械人咧capture 咗啦。咁於是咧就讓人咧嚟變成咗電芯啊，好似即係用人嘅生命嚟到做咗電芯嚟去令到嗰個電腦可以運作。咁咧，於是咧，但係咧嗰啲人咧，如果你淨係當佢電芯咧，佢又會死嘅喎。咁於是咧，佢就要製造一個咁嘅幻覺出嚟，令到你以為自己生活得好好，但係其實你係一個電芯嚟嘅咁。咁咧，佢話點樣 break free 咧？佢話到最後嗰個主角咧，就係佢突然間睇通咗面前嘅嘢，原來咧係幻覺嚟嘅，睇到背後原來唔係咁嘅。佢話於是咧，佢就有 power 啦。Okay？佢話同樣地咧，我哋嘅生活咧都係咁嘅。當你睇到原來個世界嗰個嘅 power structure 原來唔係好似我哋以為嘅咁樣，原來係唔同嘅時候咧，佢話你咧就 being empowered，你就可以咧唔俾嗰樣嘢咧去困死你。咁咧佢話鼓勵本書裏邊咧鼓勵大家咧去做啲 experiment， 去做啲即係實驗，即係挑戰下自己嘅底線。佢話咧，如果你下一次你想買一樣嘢嘅時候，佢話咧嘗試下咧，試下買二手嘅，買二手嘅。咁咧，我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其實個世界都係有少少都係向緊呢個，多咗好多二手店嘅。其實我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咁好多慈善團體，譬如都係靠賣二手嘢嚟到去生存。譬如我哋年聖誕我哋做 clothing drive 咧，咁我唔知大家知唔知嗰啲衫咧，其實唔係攞咗去第三世界捐俾人嘅。我哋捐嘅嗰啲衫咧，好多依家咧係去咗嗰啲嘅 thrift store。咁咧去賣錢，然之後將嗰啲錢就以嚟去資助慈善事業。佢話唔係直接將啲衫捐俾有需，所以有啲人咧就話：我寧願直接將啲衫捐俾嗰啲即係可能係 homeless 冇衫着嘅嗰啲人啦。咁嗰個有嗰個做法啦。咁但係捐二手嘢攞去賣咧，其實都有需要，因為你 generate 到錢嘛。嗱幾個好處嘅，第一就係你自己 uncutter 啦，咁啊你攞啲嘢去賣少咗啦。跟住然之後咧就即係買嘅人咁，佢哋俾啲錢又可以 support 到，咁所以捐衫好好，所以我哋寧願做 clothing drive 啦咁。但係調翻轉咧，就係試下自己唔係淨係做捐衫嗰個，其實你都可以去二手店買衫嘅喎。當你需要件新衫嘅時候，係咪一定要買新嘅咧？可唔可以買二手嘅咧？咁佢話另外一個可以試嘅 experiment 咧，就係佢話當你下一次咧你想買一樣嘢嘅時候咧，試下咧唔好即刻買。佢話咧俾個 cooling period 大家。佢話嗱呢啲所有嘢大家知我好中意買嘢，咁呢啲所有都係我要挑戰自己嘅嘢嚟嘅，所以大家一齊啦咁。咁咧佢話試下俾個 cooling period 自己，即係佢話唔好即刻買。佢話你冷靜下先。佢話大部分嘅陣時候經過7日嘅冷靜咧，佢話你都會決定唔買嘅，因為發覺其實我哋冇需要嘅。有得 refund 嗱very good。嗱嗰個心理就係咧，你買咗嗰樣嘢翻屋企，你好少咧係會真係攞翻去 refund 嘅，因為買咗啦唔好煩啦咁。咁咧，所以調翻轉試下咧，唔好諗住有 refund 係唔係買翻嚟先咧？試下唔買 ，OK？ 你真係諗清楚一個禮拜，我真係冇咗樣嘢會死啦，你先至去買 ，OK？ 咁啊，梗係唔會死啦，即係我冇咗樣嘢都 OK。咁即係真係唔得啦，我真係好需要嘢啦，你先去買，而唔好即刻買。
佢話因為你買咗翻嚟咧，就算可以 refund，但係咧你甚少咧，你係真係會攞翻去 refund 嘅。OK，佢話咧另外一樣我哋嘗試可以做嘅咧，就係咧去 lighten up 啦，即係咧減輕我哋嗰個生活，瘦身啊！佢話如果你係有租一個 storage locker 嘅話，佢話咧試下咧將你個 storage locker 咧啲嘢一係賣晒佢，一係捐晒佢。總之，因為嗰啲 storage locker 裏邊嘅嘢咧，其實咧你真係冇乜需要係即係用嘅，因為係咯，即係如果擺低一個 locker，即係唔係啲你日日會用嘅嘢啦。咁你可以諗下，即係到底你有幾可會需要嗰啲嘢㗎啦。咁咧如果其實冇用嘅咧，就不如試下賣晒佢啦，唔好 keep 住。OK，咁咧，於是咧你慳翻嗰個 storage locker 嗰啲租咧，佢話嗰啲租咧可以嚟幫到好多人嘅。OK，佢話咧你又可以試下咧，佢話你檢視下你個衣櫃。佢話如果嗰啲衫咧你一年都冇着過，或者2年都冇着過嘅話咧，其實即係你唔會着噶啦。咁你就要捐出去。好多嘢咧都可以係咁樣。佢話當你下一次你買車嘅時候 ，OK， 你諗下，雖然你可以 afford 到一架5萬蚊嘅車，咁但係咪真係要買一架5萬蚊嘅車咧？可唔可以買一架2萬5嘅車咧？慳咗嗰啲錢可以要嚟幫到好多人。Okay？本書裏邊咧講咗一個 story， 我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呢個舒特拉的名單，有一套電影好耐之前。佢裏邊咧，佢本書咧提到咧舒特拉嘅名單其中一幕，佢話嗰個嘅大家知道套戲咧就講一個人叫做舒特拉啦，咁佢就係2次大戰嘅時候，咁佢開一間工廠嘅呢個舒特拉，咁個工廠裏邊有好多係猶太人，咁咧佢為咗要，於是咧即係當時嘅個納粹黨咧，咁就要去屠殺嗰啲猶太人，咁咧於是咧佢就去救佢工廠裏邊嗰啲嘅猶太工人。咁佢點樣救咧？咁咧佢就係咧攞錢嚟到咧去賄賂嗰一啲嘅納粹黨嘅嗰啲軍人，咁於是咧就等佢可以放嗰啲嘅猶太人走。咁咧佢話個電影裏邊有一幕就係咁嘅，佢話佢已經咧連個工廠都賣埋，即係佢所有好多嗰啲嘅家當咧都可以賣咗，即係已經即係嗰啲錢咧即係散盡家財咁樣咧嚟到去救嗰啲嘅猶太人。咁佢話個電影裏邊有一幕咧就係咁嘅，佢話佢仍然係覺得自己可以做更多。佢話佢望住佢個袋嗰支金筆，佢話如果我賣咗呢支金筆可以救多2個人，跟住望住啲唔知咩嘢，如果賣咗呢樣嘢可以救多1個人。佢話嗱，當然唔係，即係佢話唔係要我哋個心裏邊好似佢咁樣嘅內疚自責，但係佢話我哋可唔可以睇我哋嘅生活都係咁嘅咧？如果我唔買呢一樣嘢，如果我唔擁有呢樣嘢，如果我唔買到咁好，唔買到咁靚，其實我係咪可以幫到更多人咧？咁咧本書咧就係講咗一個咁樣嘅故事啊。誒，9鐘。我終於可以準時完結啦今日。OK， 下個禮拜繼續。Thank you。